嗰個咁我 effect。聽嚟聽去咧，都係設計問題喎。咁設計完咧，譬如嗰個中鐵就負責起啦，咁佢見到人哋畫到咁，佢都照起嘅咩？基本上咧，起嗰個咧，一個叫做咩咧？我哋叫做 buckle effect 啊。佢條 column 啊，佢條柱啊，應該係自己爆先嘅。嗱，今集咧我哋講下泰國有棟樓咧係中國建造，但係冧咗喎。咁究竟發生咩事咧？所以我揾咗咧一個我哋已經退咗休嘅結構工程師，佢做咗30幾年喺香港，搞咗好多樓宇建築噶啦，好多嘢都經佢手嘅，喺政府做過，私人做過。佢咧就喺 WhatsApp 度同我講咗好多意見喎，關於呢棟樓嘅嘢。咁所以咧，我話不如你講俾大家聽啦，咁樣。喂，咁呢棟樓係發生咩事咧？阿 John。未介紹阿 John，不如你講解下呢單嘢發生咩事啊？就咁望落去咧，咁就咁睇張相啦。峰頂大吉嗰張相咧，佢應該係用 FastLab Design 嚟嘅。我之前已經講過啦，未出嗰啲唔知咩啲 comment 之前啲人，咁基本上咧，棟樓卅層咧，我哋好少會用呢個結構佈局去起棟樓啊。我哋通常就會用 beam slab construction 啦，即係啲梁啊、柱啊咁樣啦。即係而家佢用啲人話呢棟係無梁建築啊嘛，係咪？佢用 fast lab construction 咧，咩叫做 fast lab construction 咧？淨係得樓板同埋柱，啲梁咧係同啲加厚咗嘅 fast lab 係差唔多一樣咁厚嘅啫。咁佢基本上咧應該係因應則師嘅要求咧，去做到個樓底樓面與天花嗰個淨高度要求，嗰個淨高度要高啲，所以佢就用呢個方法去起樓。但係我哋一般咧，如果超過10層以上嘅咧，我都未見過用呢個 fast lab construction 啊。因為點解咧？一般咧呢啲 fast lab construction 咧係愛嚟受嗰個 vertical load 嘅。咩叫 vertical load 咧？打動你企個人喺度喺個樓面度，同埋你啲咩 live load，譬如你有啲咩家私雜物啊入咗間屋啊，你嗰個樓宇個用途係乜嘢啊？嗰個叫做 live load。譬如你係貨倉嘅，咁可能會再重啲。譬如你即係企咗係做咩？100個人喺度開會。譬如你係一個domestic 嘅，咁又會輕啲。咁主要咧，譬如咩叫做 fast lab construction 咧？你參照，譬如我哋紅磡 polytechnic 咧，你就咁入去睇咧，佢個樓底望上去咧就係、用類似 fast lab construction 嘅，佢哋用另外一款叫做 waffle slab。咁你 waffle slab 嘅係咩嘢咧？就係格仔餅咁。你喺樓下咧，你喺個 polytech 個 garden 嗰度望上去嗰個一樓嗰度咧，你已經見到個格仔餅係點樣樣。咁就算 polytechnic 咧，都係 below 10層。咁你30層咧，因為點解咧？如果你去到超過10層以上咧，嗰個風力嗰個受嗰個影響會好大。咁你上到30層咧，你點頂嗰個風咧？咩叫風咧？風嗰個，譬如我哋用中文講叫做風荷載。風荷載咧就係打橫吹過嚟，打橫吹過嚟咧，咁你冇啲邊，你冇啲梁咁樣同條 core 同條柱，大家互相有點講啊，捆綁一齊嗰個力量，點樣去頂嗰個風咧？其實係頂唔到嘅。fast lab 點解 fast 即 lab 係淨係 fast 咧，就淨係向下，你打橫一拱佢就冧係啦？啦。因為你主要所受嗰個力嗰個荷載嗰個 loading 咧係 vertical 嘅，垂直落嘅，你可以用 fast lab construction。但係若果你係 high rise building 嘅，high rise building 主要受嗰個咧係風嗰個影響。我哋咩叫風嘅影響咧？就係、一個 combination 嚟嘅。譬如叫做 dead load 加 live load 加 wind load 咁樣去考慮嘅。咁如果你淨係 fast lab construction 咧，淨係主要個即係個 critical case 啊。critical case 咧係一個
dead per slide case 嚟嘅。dead load 即係嗰座即係 building 所嗰個有嘢最勁嗰陣。係啦。係啦，dead load 就係一個死物嘅 loading 啦，譬如個 concrete 啊、鋼筋啊、嗰座樓啊幾重就係 dead load 啦。嗰間屋宇嗰座建築物將會第時嗰個用咩嘅用途就係個 live load 啦。譬如係貨倉，可能係我哋叫做5個 KPA、10個 KPA，something like that。咁呢啲咧冚唪唥都係垂直嘅 loading 嚟嘅。咁另外咧 wind load 係打橫嘅 loading 嚟嘅，打橫吹落去。打橫吹落去咧，你好似一個洗衣粉盒咁先算啦。你打洞擺咗喺張台度，咁你有風吹落去咧，咁你咧嗰個洗衣粉盒咧就會感受到打橫向嘅力會推佢嘅。咁咧跟住咧，你個即係 structure 上咧面砸落嚟咧就唔冧嘅個洗衣粉盒，你打橫一吹，用口吹都冧啦。係啦，你打橫吹佢咧，佢其實咧，佢要點樣先至頂到咧？一個建築物點樣先至頂到嗰個打橫嗰個 loading 咧？又要靠啲beam 啊、column 啊，as 一個 fixed joint 咁咧，大家頂住嗰座 building 先至可以傳到嗰個 loading 由嗰個窗門或者佢個 curtain wall 佢傳過嚟，跟住入咗嗰個 building frame。咩叫 building frame 咧？就係 beam and column 畫出嚟 sectional elevation， 打洞就兩支 column 啦，左右兩邊打橫咧就係條陣啦。如果中間咧佢係一個 core wall 咧 ，lip core 個 core wall 咧就你再畫多個 core wall， 咁咧就好似咩咧？類似一個人企喺中間就係一個 core wall 啦。咁一條擔挑咧就托住喺個膊頭度，兩邊咧垂直咧就擔住兩個籮咁嘅 function 嘅，即係佢吹過嚟咧個籮咧就會有一個向下跌，一個向上升咁一個 couple 咁嘅 effect 嘅，咁樣咯。但係若果你 fast slab construction 咧，你係做唔到呢個效果嘅，你全部咧都係靠個 core wall 咧，咁得啦。呢句唔出得街。喂，咁我香港人咧最關心咧，究竟香港多唔多呢啲咁嘅樓先？會唔會有一層沙，有一層又係咁樣嘅？我住緊都唔知啊，或者翻緊工都唔知啊。香港我記憶所及就冇嘅。香港咧，通常我哋用咧都係 beam and column frame core wall 咁嘅 structure 嘅。你見咧嗰度佢一條 column 後邊嗰度大概行，我估係6米至8米中指中啦。我哋叫即係 column， 即係柱與柱之間嘅距離。咁個樓面大概我望到咧就係125 mm 厚，深嗰部分近住條柱嗰度咧，大概係250度啦，我估。咁普通鐵個樓面嘅鋼筋點樣撞入條柱嗰個位咧？因為佢係冇無梁設計，佢個樓面嘅鋼筋自己 design 完自己嘅樓面之外，再要傳落去一個叫做暗陣嘅物體，就係加厚咗嘅 fast slab 嗰段就落多啲鐵，但係啲鐵咧佢咧擺放咧就喺條柱嘅 drop slab 加厚嗰部分250嗰部分，我就咁望落去應該250度，嗰部分係喺條柱嘅側邊經過嘅，全部都係好少係入到條柱中間嘅。你就咁望落去，你知道你望到嗰條柱咧，大概係嗰個 drop slab 嗰個闊度嘅1/3度咧。咁即係話佢有2/3嘅slab，即係樓面嘅鋼筋咧，佢係入唔到條柱度嘅。咁佢傳嗰個叫做嗰啲 moment 啊 shear 嗰啲力咧，係傳住一打橫引致到嗰啲出現咧，你係傳唔到落去嗰啲 column 嗰度嘅，即係嗰條柱嗰度嘅。因為你其實嗰啲暗陣咧，嗰啲鋼筋咧都唔係入咗落去條柱度，喺條柱兩側係啊，我經過嘅。睇相主要見到啲鋼筋好似完整一條條都冇綁住咁樣嘅，瞓咗落嚟嗰啲相啊。瞓咗落嚟嗰啲我又唔敢肯定，我唔知睇過邊條片咧，就話佢再咩用預應力喺個樓面度咧，咁就
如果有如果有啲咩意外出嗰陣時咧，就仲大鑊添。點解我話仲大鑊咧？佢咩叫預應力樓面咧？佢就係拉行，佢就係有一條鋼筋，類似一條 wire 咁嘅物體，拉行咗佢，兩邊再加力，再拉行佢，拉到佢好幼，跟住然後落石屎，落完石屎之後咧，佢等佢石屎乾咗咧，佢就放翻嗰個力。點樣放翻嗰個力咧？喺個兩邊個 anchor 嗰度咧，如果我做過嘅咧，就係喺兩邊個 ending 嗰度咧，嗰啲 anchor 咧放翻嗰個類似一個 lock 咁嘅物體。咁嗰條叫做咩話？鋼筋啊，嗰條叫做鋼筋啊，好長好長嘅鋼筋咧，佢就會自己咧，因為你之前拉行咗佢咧，好似一條橡筋咁，佢自己有一個力咧，就會自己縮翻埋啊。當你一放手，唔再拉佢啦，佢哋自己有個力咧，自己內向咧，就會好似橡筋咁咧縮翻埋，咁咧就將個石屎咧就自己壓實自己，再壓得實啲，咁咧就可以再做到個樓面咧更薄。但係呢個問題出現咧，如果你座樓一 failure 嗰陣時咧，咁就瀨嘢啦。點解瀨嘢咧？佢如果有意外嗰陣時咧，佢就會自我分離噶啦。因為你見咧，如果有啲片咧睇到咧，係條頂層嘅 column 咧，應該係 buckle 先嘅。咩叫 buckle 咧？佢類似自己好似你玩砌積木咁啊，自己一路砌，一嚿嚿砌上去。好，喺個頂度上面一推冧咗佢，一推冧咗咧，佢喺上邊一冧啦，咁佢下邊嗰啲原本你做咗唔知咩預應力嗰啲，如果一散嘅話咧，佢咧自己一斷開嗰陣時咧，佢就會好似自己嘅三文治咁咧，將個石屎還石屎，鋼筋還鋼筋咧，佢個鋼筋咧再會收縮啲，咁你個成浸咧就會好似同個面嗰個石屎咧分離咗咁噶啦。即係而家睇到啲相咁咯，呢好似啲鋼筋還鋼筋，石屎還石屎啊嘛，就係佢冧咗落嚟嗰啲相。就咁望落去似啊，係啊，就會變粉狀添嘅。因為點解變粉狀咧？佢會自己嗰條鋼筋再收縮啊，再收縮，因為想回復原狀，壓爆自己啊。其實係一種幾危險嘅嘢嚟㗎。喂，咁我聽落去咧，就係設計失誤喎，呢單嘢係。如果俾我做 design，我唔會揀 FastLab 啦。香港30層以上嘅都唔20-30層嘅都唔會用 FastLab construction。咁 FastLab 係咪平啲咧？FastLab 唔係平啲，佢因為點解咧？其實泰國咧個 wind loading 咧，即係風嗰個考慮咧，唔係咁重要。點解咧？唔同香港，香港就有颱風，成日打風。泰國咧就冇打風嘅。你譬如個 wind 嗰度唔係 critical 咧，咁你即係話咧，泰國咧應該理論上咧就 depth slide 嗰個，即係 depth slide case 嗰個咧就 critical 啦。但係咧，以前咧我哋就算做泰國 building 咧，我哋都會另外加多個考慮咧，就考慮埋地震。我記得當年咧泰國都冇呢個要求嘅，但係我哋係特登加落去嘅。點解咧？以前我哋不嬲計開咧，係咁樣做開咧，我哋都會保障自己。但係咧，就睇翻好多嗰啲片咧，話就算依家泰國咧都冇考慮到地震，冇考慮地震。咩叫地震咧？地震係分兩種，有一種咧個 loading 咧就垂直嘅，垂直嗰個咧就你喺正發生地震嗰個震點咧，乜嘢都頂唔順噶啦，即係等於點講咧？喺下邊有個力懟上去你座樓嗰度，咁咧就亂晒龍噶啦，嗰座樓頂唔順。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橫向嘅地震，橫向嘅地震由邊度嚟咧？橫向嘅地震即係好似今次咁啦，由呢個緬甸傳過嚟，咁傳過嚟係橫向傳過嚟嘅。咁仲有咧就係有啲片咧，我見到咧就話咩個地震波，咁啊打中咗咩泰國嗰個 building，其實又好混淆嘅。我覺得嗰個地震波唔係直線嘅，等於你去個海邊，
你抌嚿石頭落個海度，咁你見到一抌到嚿石頭落個海度咧，嗰個海咧就會有一個圓形360度嘅水嘅浪，叫做浪咧嘅水波咧就會出現，係360度咁樣傳出嚟嘅，就唔會好似有啲片咁咧，個地震波咧由緬甸喺嗰邊就兜嘢射落去嗰座 building 嗰度啦，就唔會係咁樣傳嘅。咁個地震波係360度嘅，咁啊影響到所有360度環境嘅嘢啊嘛。咁依家啲人就好似描繪到個地震波咧係直線打落去嗰座樓。唯一問題係其他唔冧啊嘛，淨係射中佢啊嘛。呢個不予置評，其他唔冧，因為其他唔冧，其他唔係 Fast Slab Construction 啦，應該係即係其實都唔關佢啊。因為起唔起緊事我話，即係就算起好咗，因為點解咧？我話用 beam and column frame， 通常我哋用 beam and column frame 咧，你見我哋喺太子道幾十年樓嗰啲咧，10零層高嗰啲咧，都係用 beam and column frame。跟住我哋香港一路發展落去咧，就再加埋嗰個 core wall。咩叫 core wall 咧？就你見好多樓咧，用個搭 lift 嗰幾部 lift 嗰個叫做核心牆咧，叫做 core wall， 連埋一齊咁樣去 design 一座 building。我見人哋起咗個 lift 槽先噶嘛，係咪？嗰個就係嗰條陣。可以分嘅，快有快，可以一齊上，同埋分開上。咩叫分開上咧？咁你分開咗上，咁你再起，咁你咪會有個 support 喺上邊，即係會易啲起啦。rather than一層一層咁樣起啦，通常都會起高1、2層嘅個 lift core 先嘅。咁唔係呢個問題，主要個問題一個咩叫 beam and column frame 咧？就係嗰條陣嗰個鋼筋擺放，嗰條鋼筋入咗嗰個柱，入咗條柱裏邊，仲要同埋或者係一幅牆身裏邊，仲要有條鋼筋嘅伸延部分，入咗落條 column 度，先至可以傳到嗰個叫做力啦。落條 column 度嘅有條震度，你普通譬如有條有條震嘅鋼筋埋到去個柱度，即刻收停係得嘅，冇耐就收停啦。譬如係100 mm 再延長少少，100 mm 收停係得嘅。但係我哋嗰個咧就叫做偏裝係咩嘢咧？偏裝係你受唔到有個叫做 moment 嘅嘢。咩叫 moment 咧？ moment 嘅嘢即係等於你又攞把間尺自己扭佢。呢個就叫做 moment 啦。你自己扭佢，呢個叫做 moment。咁你風吹嗰陣時咧，成棟樓一個咁嘅格仔咁嘅一個咁嘅 building frame 咧，佢係會將條陣同埋條 column 咧，都會有呢一個 moment， 一個 element 傳去第二個 element 咁樣一路傳來，然後一路互傳到落下邊底部嘅 foundation 嗰度，即係個地基嗰度嘅。咁但係你喺上邊用 Fast Slab Construction 咧，你係傳唔到呢個 moment 入去條 column 度，因為點解咧？因為你根本就冇足夠嘅鋼筋去帶呢一個 moment 傳落個 column 同埋個 core wall 度啊嘛。點解頂層一冧佢會死咧？唔係佢會冧咧？頂層一冧，咁你原本下邊嗰個 purpose 可能係譬如係5個 KPA， 我哋用嗰個單位咁先算啦，個單位。咁你但係咧，譬如 dead low 嗰個單位咧係10個 KPA 咁先算啦。咁你有得幾層上邊一冧，咁你再下邊譬如上面3層，下邊下邊一路就上面數落嚟，下邊嘅第4層，咁你咪變咗忽然之間你第4層要感受上面1加2加3加4嗰個撞落嚟啊，特別大力啦，咁一路頂唔順，咁佢咪自動成個冧晒落嚟咯。一個叫做咩咧？我哋叫做 buckle effect 啊。佢條 column 啊，佢條柱啊，應該係自己爆先嘅。佢條柱，因為佢柱與柱之間咧冇咗條梁去tie住佢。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好似一條柱，譬如我就咁望落去，依家咧我就咁望落去，大概佢係800 mm 乘800 mm 嘅橫切面石屎面，每條柱大概係。咁佢冇咗嗰條邊tie住佢咧，
即係等於一把間尺咧，伸到好長好長。咁咧中間咧冇啲嘢去加強佢部分咧。點解我哋棟樓會扭咧？嗰座樓佢條 column 係800×800，但係冇條震咧。咁即係話佢條 column 咧，好似一條藤條咁咧，由頂至底嘅30層咧，都係800×800咧。咁咧佢就做唔到一個點講咧？佢就變咗好似成把一條30層樓嘅間尺咁啦，自己係就唔係中間即係每一冇互段咧有相扶嘢持啊，拉住佢，係啦。就各自自己棟喺度。而且就算我就咁望落去咧，佢應該冇乜考慮過嗰個喂，咁我 effect。聽嚟聽去咧，都係設計問題喎。咁設計員咧，譬如嗰個中鐵就負責起啦，咁佢見到人哋畫到咁，佢都照起嘅咩？基本上咧，起嗰個咧係唔會知點設計，設計嗰個咧就還翻設計。即係設計員嗰個起嗰個就總之照跟圖就起噶啦，佢就唔會係啦，再諗你得唔得㗎起嗰個咧，咁樣。起嗰個咧就應該抌咗個圖則入審批局，唔知乜嘢樓宇審批局啦。即係如果我哋香港咧，就係屋宇署啦。即係有個咁就有政府機構睇過你個圖係啦，有係批則，吸引係啦，先至俾你起嘅。係啦。咁應該佢呢個 case 咧，我估佢係死喺個 seismic loading 度，就係叫做我哋淨係講咧就 dead plus live plus 正負 win 嗰個 case 啦。如果另外一個 case 嗰陣時咧，如果要考慮埋地震咧，就好多個 combination 啊，個 case 係就係 dead plus live plus or minus 個 win plus or minus 個 seismic 係有正負嘅。咩叫正負咧？你會推佢拉佢咁樣引致到咁我想問啦，咁你加多呢啲嘢係咪即刻貴好多咧？起出嚟，即係咁梗係你加多啲要關個錢事啦，求。咁梗係關個錢事啦。你依家就咁冇震，你都平好多噶。如果就算參照幾十年前國內嘅地震要求咧，就咁 design 一棟30層樓嘅嗰啲震嗰啲鋼筋咧，都要用到好多。咩叫用到好多咧？樓面 fast slab construction， 樓面我哋一般放咧，我哋有鋼筋。你一味大家都聽到咧，鋼筋滑鋼筋。鋼筋其實係好多種型號嘅鋼筋，但係唔係所有嘅鋼筋咧都可以擺得落個樓面度嘅，因為樓面咧自己已經本身有個厚度。譬如我話125嗰個厚度嘅樓面，佢頂盡都係擺我哋叫做12mm diameter 嘅鋼筋，或者如果吉厚啲嘅，我哋擺到去16mm，再唔係再厚啲嘅，我哋頂盡都係擺到20mm 啊，20mm diameter 嘅鋼筋嘅啫。咁你話一個 fast slab construction，你擺盡咗，基本上你都係擺20mm嘅鋼筋。但係如果以前設計地震嘅咧，一條普通嘅震咧都要擺到40mm diameter 嘅鋼筋好多條，仲要擺幾浸，跟住再要擺好多螺仔。我哋成日講螺仔喺條震嗰度，先至可以頂得順地震嘅嗰個 moment 啊，嗰個 shear 啊，嗰啲咁嘅 forces 喺個地震嗰度影響到嗰座樓，先至可以做得到呢個效果。咁你一個 fast slab construction，你放盡都係20mm diameter 嗰啲咁嘅鋼筋，又冇螺仔，乜都冇。其實點解有啲人咧就話冇螺仔 click clack 咧？其實我哋樓面咧，我哋 fast slab construction 咧係好少放螺仔嘅。咩叫好少放螺仔咧？即係一個類似一個四方形咁嘅一個箍啊，一個 vertical 抌落去一個四方形一個箍咁啊。嗰個螺箍住啲嘢啦，即係係啦，一個箍咁啦，你當係一個口字咁啦，上面嗰畫短啲，中間嗰兩棟長啲咁樣啦，一個口字，咁紮咗條鋼筋係咁嘅形。咁但係紮實去啦，係啦，但係你唔好唔知喎，其實咧好多嘢咧 theoretical 咧同 practical 咧係兩回事嚟嘅。咩叫 theoretical practical 咧？
theoretical 你畫到好完美，我要做到呢個效果，但係落到地盤現場咧係做唔到嘅。點解咩叫做唔到咧？你嗰部屈鐵機咧，你試下屈嗰啲咁嘅螺仔咧，屈到200乘200高，你要佢嗰條鋼筋轉彎咧，你屈完出嚟咧，你要再嗰條鋼筋再轉埋彎咧，你屈完之後咧，你會變咗一個鵝蛋咁嘅。唔係好似 theoretical 咧，我要畫個口字就係畫個口字，你屈完鋼筋出嚟咧，佢唔可以係一個直角咁樣轉嘅，佢用條鐵咁粗。係啦，因為你條鐵，你嗰個 size 太細啊，你個 size 太細啊，你要條鋼筋咁樣轉咧，佢轉完咧做唔到嗰個效果俾你咧，唔係咁樣形狀啊！你再冇耐咧，你又要佢再轉彎咧，再轉咧，轉得兩轉咧，佢已經變咗一個鵝蛋咁噶啦。地盤係唔會好，通常咧咁薄嘅樓面咧，我哋係唔會落呢個螺仔嘅，好少落都唔靚嘅，啲螺仔係即係唔係 theoretical 咁樣樣嘅。喂，咁我調翻轉問嗱，呢啲我哋好技術性啦，我問啲正常人問嘅嘢，咁其他幾百棟樓冇冧，咁而家仲會唔會好危險咧？定係其實都冇乜嘢咧？咁呢個問題咧，就要入去睇個現場，睇下有冇 structural crack，情況係點，咁先決定得到。如果有咧，即係逐棟睇噶咯喎，要你其實震源係要睇噶，你全部有啲已經話裂咗啦嘛，你嗰啲已經因為好你明唔明？大鑊㗎。即係我呢啲時運高嘅人咧，就去唔到啲時運低嘅地方。我哋本身準備咗去泰國噶啦，跟住啱啱前排 KK 完嗰單嘢搞完出嚟之後咧，都係唔去啦。好彩我哋冇去，咁咪 book 晒嘢。而家去啲樓又話裂晒，都唔知去唔去好。人哋喺度救緊災，咁我就所以好關心，咁嗰棟樓仲住唔住得嘅咧？咁樣。咁你見啲受影響嘅人都話唔敢行翻，都唔敢翻入去，你哋知唔住唔住得啦？係啊，即係就要你呢啲專家逐棟睇，咁咪即係有排玩，會搞1年半載，起碼都。有得睇已經好啦。見有啲片咧係好似個廢墟咁，都幾慘。咁佢又裝修修晒，遮住晒，睇唔到噶嘛？咁點睇？睇唔到啊？裝修晒咁點睇啊？唔會裝修晒睇唔到，佢會連個裝修都裂埋噶啦。若果一裂就你個石屎面，仲要有一陣泥沙批盪，跟住先至做油漆。你一裂咧，係所有嘢都裂晒噶啦，所有嘢都裂晒嘅，你先至睇到噶啦。一裂就所有嗰啲泥沙批盪嗰啲頂唔到嗰啲力噶，全部會裂晒噶啦。你見到。咁如果擺塊石膏板喺前面咧，擺塊石膏板，你都要開咗塊石膏板睇噶。有排都未解決到嘅，點睇啊？幾百棟樓，邊咁多人睇？所以好彩我即係暑假冇揀去泰國，如果咪真係好離氣。其實佢條 column 咧，我就咁同你講呢啲 technical term 咧，佢條 column 咧直上直落咧已經有問題嘅。即係咩叫直上直落咧？就係同一個 size，上邊又係咁大支，下邊30樓又係咁大個 size，一路落到底咧都係咁大個 size。係咧，通常我就算我就時住嗰啲普通嗰啲居屋啊、私人樓，下邊埲牆係薄厚過上面埲牆噶嘛，所以高層賣貴啲，埲牆薄啲噶嘛。係啊。係咪㗎？係好鬼 layman 喎！你講呢啲嘢係啊，係真嘅喎。有時我喺3樓同30樓咧，我自己住嗰棟樓咧，識啲同一棟樓住嗰啲人咧，間屋細啲嘅喎，真係3樓嗰個。係啊，好明顯細好多喎。因為我哋起樓上去，一路上邊嗰個計數嗰個力咧係冇咁大嘅，越下邊嗰個咧，去到邊度最大咧？去到棟樓近底部，大概係1/3至1/4嗰個樓宇總高度最高嗰個乘出嚟嗰個高度，嗰個位係最大嘅，最 critical 嘅嗰個 case。所以你上邊嗰啲近天台嗰啲咧，或者上邊above個 building 一半以上嗰啲咧，其實我哋已經係收 section 㗎啦，已經可以叫做，所以賣貴啲好合理㗎。係啊，即係你會感受到個 size 會細啲咯，上邊係。
就啲咩如講？果我哋再超高層嗰啲樓咧，我哋唔只會用一個 beam and column frame 嘅，我哋會用有啲咧就係叫做 tube in tube。咩叫 tube in tube 咧？construction 咧就類似911世貿嗰只啦，出邊排一個好密嘅 column，裏邊再排好密嘅 column，咁咧或者一個好大嘅 core wall，然後做一啲 beam 咁樣楞住楞飛，好似 beam 一條柱楞住條陣飛翻入撞翻入去裏邊嗰條柱或者個 core wall 裏邊，做一個桶中桶嘅效應，咁嗰個樓宇整體咧就會可以硬淨好多咯。又或即係出者好邊一個似 structure，入邊一個 structure，大家互相依係啦靠咁係啦，樣。桶中桶我哋叫做 tube in tube。好啦，咁今集咧，我哋專業嘅結構工程師嘅分享咁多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再聽下呢啲專業嘅分析嘅意見咧，咁喺下邊留言，我哋咧嘗試揾多啲唔同嘅專業人士咧，同大家分享下你專業知識，等我哋都知多啲嘢啦。好啦，咁多啦，訂閱我哋頻道，分享俾朋友睇，同埋喺下邊留言啦。